心事，性心事。好，98大盛心事，我哋嘅熱線係0377103988，我係陳峰。呢個時候電話線上有靚妹，靚妹你好。你好。其實我有少少想問下意見。我同我男朋友其實都已經拍拖咗好耐咗。Then before MCO，佢講自己想創業。OK。自己出嚟做事頭。Then，其實你知道依家 MCO 嘅時間咯。都就因為呢個是 MCO 有 MCO 嘅關係，整到開鋪頭都好，其實生意都其實唔係講好理想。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擔心嘅問題。嗰間鋪頭其實係我同佢有份一齊開噶啦。OK。咁因為呢個生意嘅問題，整到我呢2個月其實冇咩中意想同佢講嘢，and then until 好似好討厭佢。我覺得本身係應該係因為呢個生意嘅問題啦。如果冇呢份生意嘅話，其實可能就唔會發生感情，會有改變。我又覺得呢排我嘅心好似已經唔喺佢嗰度咗。唔知係咪因為太耐嘅關係，佢哋講如果好似感情太耐咗，會好似一家人咁樣，可能係咁樣，令到嗰個感情已經變質咗。OK。所以我就想，所以依家佢仲要創業，仲要開鋪，已經開緊咗嘅。佢喺 MCO 個期間去開嘅。你係講佢之前 before that 佢 plan 㗎嘛 ？Before that 已經係 plan 嘅，then after that 遇到 MCO，啱啱開始我哋裝修嘅時候就遇到 MCO。等佢仲要繼續。係，then even though我其實我冇理我屋企人嘅反對，我支持佢去開呢間鋪頭。我就覺得依家唔知係咪我點錯路，定係當初嘅支持已經變咗依家嘅後悔。就係咁樣咯。冇，對唔住啊，正話你講你繼續支持佢，但係你過程裏邊大家就好多嘅問題。係啱，就意見上不合，我又覺得自己其實好大壓力面對呢間鋪頭。有生意唔係講好理想，跟住開始摩擦多咗，又有好多咗負債。Then after 開咗呢間鋪頭之後，基本上我哋嘅對話都係關於呢間鋪頭嘅。自己私人嘅嘢啊，我分享咩開心事啊，其實都冇分享，好似冇乜之前咁樣咗。你哋係拍緊拖啫嘛，啱冇？係啱。未註冊，乜都未啦。乜都未註冊。有講過想結婚咗嘅。其實當初呢，我開始裝修 MCO 嗰個時候，我唔明點解你仲係咁衝動，一定要繼續做。因為已經投資咗嗰個鐳落去，你就唔想睇到凍過水。或者係同嗰個店主啊傾下點樣 on hold 啊嗰啲嘢，因為好多人都係中間 on hold， 甚至係寧願 pull out 唔要蝕少少錢。就係諗住試下睇可唔可以自己出嚟創業咯。我知，但係個大名啊嘛，同埋發生咗咁嘅事啊嘛。咁同埋聽你講，我唔知係你定係佢有賭博心態啊，有賭博嘅心態成分咯。即係會有嗰種，可能都有啩。係啊，會有嗰種搏下睇下有冇奇蹟出現啦咁。
你就整到負債越嚟越多咁樣。係咩生意啊？係嗰啲賣 franchise 翻嚟嘅生意嚟嘅係啦， ，F&B 食㗎啦，食定係飲嘅啊？嗰啲奶茶之類係嘛？係啱。所以我覺得唔知係咪因為開咗，我自己本身覺得可能係開咗呢間鋪頭之後，大家嘅摩擦變多咗，可能係我自己單方面覺得，應該當初聽父母嘅勸告，應該反對唔會再繼續開呢間鋪頭。係應該唔好開㗎。但係嗰個腳已經濕咗，所以我就諗住試下睇咯。其實啱啱開嘅時候就係 after MCO 咗嘅，生意係 OK 啦，仲可以maintain下。遇到政府突然之間宣布是 MCO 開始，嗰個生意就日落千丈咯。所以咧要幾方面傾嘅，包括咗係幫個店主傾啦，幫個嗰個 franchise 嗰個owner 傾啦，好多嘢都要傾噶。雖然佢哋一定會表現話你冇噶啦，係咁噶啦。我唔知你嘅租有冇得減？有 try to 嚟過啦，但係都係覺得好似解決唔到目前嘅。你一定要呢啲咧要厚面皮噶，厚面皮又翳又成又乜嘢，一路叫佢減咯。有啊，但係問題係，我都係同我父母借100類嚟投資呢個生意，有講過如果係賺到錢嘅話，係還俾父母噶啦。唔係，我依家講緊嘅咧，我依家同你講緊嘅咧，就係你點樣去減低呢一樣嘢。首先，因為咧，如果你一路蝕緊錢，一定係煩噶啦。而且你係第一次做生意經驗又冇，咁有人做慣生意有賺有蝕，佢哋有時候有足夠嘅錢去忍得住，佢哋會 hold， 但係你哋冇啊嘛，一定會亂咗陣腳嘅。第一次就瀨嘢啦，死啦點算好啊嗰種咁嘅。我首先想同你講，冷靜落嚟，好多嘢有得傾嘅，所以你要同個店主傾，個店主大多數都係想拎晒佢最大嘅利益，所以你要繼續同佢傾。硬啊軟啊咁樣，我覺得要重複嘅。我知。我都有一味同嗰個店主。佢有減租冇？佢有減少少咯。少少係幾多？10% 咯。所以仲要再繼續咯。係啊，有一味打電話上去問咗。你同佢講，如果我唔得，我真係刪噶啦。我刪咗我雖然係我刪，我冇錢。拆翻晒所有嘢，你可能會輸我 bankrupt 都係冇變。你又要使錢，你使完錢你都係要使錢去拆嘅。如果你能夠減俾我仲可以繼續維持嘅話，我希望度過，我就可以長期同你租。我走咗之後，我未必睇佢啊，自己喺度心諗呢個時候仲揾到其他人嚟租。呢個都講得啱啦。通常嗰啲老闆做慣嘅呢，就係。佢唔去到，佢其實可以落，佢肯定仲可以落嘅。佢就梗係越拉越長咯，就好似股票咁樣啊嘛。放冇啊，盡量放最高嘅，一路冇人愛佢正降佢正降，呢個係第一咯。第二就係你個franchise 俾你嗰個，亦都要同佢傾。我有開頭是 MCO 嘅時候，我就同佢傾咗，佢都有讓步啦，比如講。嗰個 franchise 每個月去收嘅，佢有減1半咗嘅，所以呢個我都覺得franchise 佢都有 try 佢嘅 best 俾我一個 discount 咁樣樣。你哋仲有做啲乜嘢措施去改變呢？做翻我依家係喺嗰度附近做工嘅人，我就俾一個 discount 咁樣樣咯，to maintain 嗰個銷。就係我覺得呢間鋪頭整到我好煩。
好有壓力。嗱，如果真係撐唔到嘅話，我覺得你自己去盡量參考下，睇人哋再點樣去做，或者要點樣去用其他啲 social media 嚟 push 下你間店，講你可以做 delivery。Grab 啊、Foodpanda 嗰啲都係有咗嘅，嗰、個生意就有起有落咯，因為畢竟都唔係一個平嘅水嚟噶嘛。嗰處我係咯，就要諗盡各種方法嘗試咯，都要嘗試咯。呢個係一，第二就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呢，寧願斬噶啦。你話洗濕咗冇辦法斬，我同你講有一樣嘢，佢哋一定同你講唔停得，唔停得，租同你講唔停得，嗰個 franchise 俾你講唔停得，你照停啊！如果真係唔得，你照停，停咗之後你睇下佢能夠對你做啲乜嘢，因為停咗之後。你同佢講，大家都蝕錢，你要體諒咯。如果佢話唔得，你一定要 fulfill 我冇啊！你係純張本克嚟噶嘛？係啊。咁純張本克你咪入鋪頭拆晒所有嘢咯，所有嘢我就呢間公司就冇咯。咁你能夠做嘅，你咪盡量去做咯。係咁多，因為你純張本克嘛，你間公司蝕晒就係蝕晒公司所有嘅嘢，係咁多。係啊，一就係而家就蝕，二就係你可能仲要一路貼。如果真係唔得嘅話，你就要諗清楚呢樣嘢。照目前嘅疫情嚟睇，仲係咁過千，可能仲有好幾個月嚟搞啊。係啊，我嘅屋企人就係依家同我擔心緊，我會唔會越睇就係越睇越深，就睇到佢哋自己都有眼睇到啦。生意唔好。開頭嘅反對已經就喺呢幾個月認證咗佢哋所講嘅嘢，就係講你個 MCO 其實會拖累你哋依家開鋪嘅 plan， 倒不如你哋 delay 嗰個 plan， 但係我哋冇顧佢嘅反對，我哋就夾硬開咗呢間鋪頭。所以我依家單方面喺嗰度諗緊，其實我想當初嘅支持係咪錯嘅選擇，令到我依家感情自己嘅本身感情都已經變咗質。我覺得有一樣嘢你自己要睇清楚嘅，你哋都明白，只係你哋冇咁嘅本事去將佢抽離。錢歸錢，感情歸感情，道理上你知道係分開嘅，啱嘛？係。但係你哋冇咁嘅本事將佢拆開啊嘛！你哋嘅心智、你哋嘅情緒冇本事將佢分開，你哋將感情同埋金錢同埋壓力撈埋一齊，正常80-90% 嘅人都會咁樣。我都冇同佢好好咁樣傾過啦。我覺得應該係我自己一個人將呢三樣嘢溝埋一齊咗。咁佢會唔會因為呢樣嘢開始對你唔好啊？我唔知喎，因為其實我都好耐冇見到佢咗。我將我自己收埋，同朋友出去又好，乜都好。但係我覺得做咩？你之前因為呢件事有同佢摩擦咩？冇。咁呢個係你自己嘅心理作用咯。係啊，我自己都係咁樣覺得。好啦，但係咁你就要翻去再同佢繼續相處。但係呢，如果佢唔想講嘅，你就唔好問咁多啦。有時候呢，一個男人嘅事業，當佢處理唔好嗰個時候，佢好煩呢。咁佢唔想講咁多，咁唔想講咁多就喺嗰剎那就暫時唔好講咯，講翻啲開心嘅嘢啊，做翻其他嘅嘢啊，係咪係咁啫？我都唔知自己嘅心，其實依家仲有冇喺佢嗰度？點解？可能已經飛走咗定係點樣？飛咗去邊度啊？唔知啊，我覺得自己抱住太多嘅壓力。咩事咧？關咩事咧？嘅鋪頭又唔使你獎。唔使我獎啊，但係睇到嗰個金錢嘅時候，我就覺得，唉，又爭人哋女啦，好大壓力啊，咁樣樣咯。頂就覺得，
哦，因此咁我就唔想同我男朋友一齊啦。又唔算係咁樣哦，啦。所以成個感情出問題係你自己心理作怪。我都自己搞唔清楚，係咪自己我都搞唔清楚，係咪其實自己嘅心理作用令到咁樣樣？可能係自己太過 focus 喺嗰間鋪頭，希望佢係好嘅，但係反而依家佢係唔好，就嗰個希望都變咗失望，就見到自己嘅情緒都已經帶走咗咁樣樣。唔係，而家我反而俾你搞亂咗。個鋪嘅生意唔好，又爭錢。係啊。跟住你男朋友乜嘢都冇出聲冇講，係你自己避開咗走咗去，跟住好擔心，可能你同佢開始有問題。咁之前你所講嗰啲摩擦呢？都係關於嗰個鋪頭嘅摩擦。即係有摩擦啦，之前。係啱啱。所以我就盡量唔愛俾自己再理呢間鋪頭嘅嘢，我想自己抽離先，因為我其實唔想因為呢間鋪頭嘅嘢影響到我哋嘅感情。但係最後尾我發覺係其實嗰間鋪頭有 directly 已經影響到我哋嘅感情咗。唔係，係你俾佢影響嘅啫，係你選擇咗間鋪呢。係死嘅，間鋪冇感情嘅，係你自己嘅內在反應作怪啊！所以我依家嗰碟餸冇問題嘅，我睇到唔知幾好食，你睇到反胃，咁係碟餸有問題定係你有問題啊？咁樣講嘅話就自己個問題咯。OK， 嗰間鋪呢，我睇到仲係好開心噶。你男朋友睇到仲好積極咁不斷咁自己鼓勵自己加油噶。你睇到呢，又係反胃嘔啦，跟住唔想見到我走啦。我會因為呢間鋪呢，要同你男朋友分手啦。所以間鋪嘅問題定係你嘅內在問題啊？內在問題咯。咁咪問翻你自己做咩？你自己嘅內在無啦啦製造呢啲咁樣嘅諗法出嚟啊？啊？可能係驚負債就越嚟越多，因為佢本身我都可能唔想睇到佢，所以唔關間鋪嘅事。你要搞清楚先，個鋪呢，賺又好蝕又好，我哋由呢度先做個 lesson 先好唔好啊？我哋做個學習先好唔好？我知道而家好煩，無啦啦同你講呢樣嘢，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個領悟就喺啲好最煩嘅事情嗰陣開始嘅，譬如話有人做生意做到最後做到蝕，跟住下次咪知道點樣賺咯，都係喺失敗裏邊學一個 lesson 嘅啫嘛。但係你今日打嚟唔係同我傾生意，你打嚟同我講，因為個生意影響你感情。好啦，我哋又嚟學習下啦，點樣個生意影響咗兩個人嘅感情呢？就係因為你自己裏邊有太多胡思亂想嘅一啲諗法，嗰碟菜冇問題啊 ，OK 噶，我唔知點解你睇到會嘔啫嘛。咁你點解嘔呢？你就要研究下睇翻自己嘅內在發生咩事咯。你點解會嘔咯？間鋪佢煩，你煩，因為有摩擦。第一個 lesson 就係兩個人去共同處理一啲嘢。原來你哋達唔到共識嘅，兩個都唔識得學習點樣去減少摩擦嘅。好啦，學習唔到減少摩擦，抽離係啱嘅。咁我學習抽離咯，我唔愛你，你啦。但係抽離咗之後，呢個第二個 lesson 呢，有2點，嗰個係 2A、2B 呢就係我抽離唔代表住我同你鬥氣，我唔理啦。佢又覺得。哦，呢家你就鬥氣啦，唔愛你啦，唔好俾佢有呢種感覺。2B 就係點樣學習？我抽離，但係我依然好關心你，我只係想俾你自己專心去處理，減少大家唔同嘅意見。去到第3就係工作
有煩惱，你喺度諗緊我哋仲要唔要繼續呢段感情？呢個係我哋現今世代嘅人啊，一路將金錢、事業同埋感情撈埋一齊嘅。我接過無數嘅電話就話個老公唔積極啊，搵唔多錢翻嚟啊，我唔知仲要唔要佢啊？啊？原來你當初愛佢嘅其中一個條件包括咗個事業同埋金錢噶啦。如果佢搵錢唔多，你就要同佢離開。咁嘅意思即係話佢積極搵錢多，你就好啦，我就愛你啦，咁係咪？聽唔聽得明我講咩啊？明白。OK， 嘅意思即係你究竟愛佢乜嘢？你今次要同佢分開，唔係因為佢事業開始失敗，爭好多債，你好煩，跟住我要走啊嘛，係嘛？應該唔係啩？搞清楚你嘅情緒，亂晒龍，撈亂晒啲嘢。愛佢係因為佢嘅人，佢嘅性格，你同佢夾得到。佢為人當初咁樣。好啦，而家大家因為一盤生意亂咗個情緒，亂咗陣腳，脾氣唔好，識得要分開佢啊嘛。就算哪怕第日嘅生意執咗，爭人債，咁嗰係另外一回事噶。嗰個金錢同事業嘅事，你因為咁樣唔愛佢咩？你因為咁樣就，因為我覺得其實同佢相處都好舒服。好似你話齋，性格其實都好夾埋。係，你仲有其他聽緊嘅朋友，唔該學習將呢啲嘢拆開睇，一件還一件。所以我哋時候公還公，私還私，幾時你哋分得開噶？啊？特別係嗰啲兩公婆一齊做嘢噶，兩個情侶一齊做嘢噶，你哋識得分公同公，私公歸公，私歸私咩？幾大學問你知嘛？公還公，私還私，你做得到嘅話，你已經係冇得頂啊！工作嘈完咗翻嚟，大玲咁樣翻嚟，老婆老公咁樣冇事嘅，公司你完全唔記得嘅，做唔做到啊？聽緊嘅幾多 pair 情侶老公老婆做到咯，但係就係要做到，要學習將呢樣嘢拆開分開睇。好嘅，會聽取你嘅意見。你今日要學識拆開，下次你將呢啲咁嘅諗法，亦都要教去你嘅下一代。如果你第日有仔女嘅話，或者係教下其他身邊嘅人，亦都要同你嘅男人講。我記得，我哋公事講完咗，畫條線翻去我哋老公老婆嚟嘅，唔會影響我哋感情嘅。點樣學得到？點樣做得到？當然裏邊有好大嘅學問。一係就自己諗，我哋可以靠我哋嘅智慧諗到去通，但係要勤力咯。你知嘛？諗一個問題都要勤力噶。就好似你要減肥，你都要勤力，佢個肚就會瘦落嚟。你要諗通嗰個問題呢，你唔好避。一諗到個問題，好多時候好煩啊，唔好諗啦。大佬勤力啲得唔得啊？專注啲得唔得啊？個問題一啱正開始諗啫嘛，都未諗到解決個問題，你就避開佢，諗唔好走，對住個問題再諗，再 crack 佢，撕開佢，擘開佢睇下，點解我心會咁樣嘅？點解我要煩？點解我會突然間覺得我要避？問題喺邊度？我唔避得唔得？我其實唔應該避，我應該更加支持佢。我應該點？呢啲問題唔好避啊！一路插住入去，一路順住去，一路剝開佢。咁你問題解咗之後，到最後你係咩啊？你嘅智慧打開啊！你打開你嘅智慧，打開你明解啦。相處應該要咁嘅。我唔知你聽唔聽得明都係聽得明嘅，我哋再反呢下咯。OK，總之總括嚟講，要學識將兩樣嘢分開。記得我講嘅呢句說話，我唔可能因為佢事業失敗，佢冇錢，我開始唔愛佢。其他聽緊嘅朋友，啲老公老婆。亦都唔可能因為個老公我揾錢少咗，或者個老婆揾錢少咗，或者係大家唔積極，我唔愛佢啦，撈埋咗，唔啱。OK， 唔該晒 ，thank you，拜拜。
0377103988。你又明唔明我講咩啊？你哋有冇將啲嘢分開啊？老公老婆到最後嘈到係死咁樣，其中一樣嘢就唔識得將樣嘢分開。兩夫妻啊，揾錢唔多啊咩啊，屋企唔夠錢就嘈，最尾唔夠錢要嘈嘅，因為你慣性將啲嘢撈埋，慣性將啲嘢擺埋入嚟。但係拆開係好難嘅喎，你學得到有一日你將佢拆得開嘅話，你明解將嗰兩樣嘢唔同嘅嘢分開嘅話，你就高手啦，處理你嘅情緒嘅高手。混埋一齊啊，錢又混埋一齊，事又混埋一齊，各樣又混埋一齊嘅話呢，你自己冇得救，兩公婆嘅感情冇得救啦。OK，呀，準備翻去。好，大家幫手 share 出嚟啊，唔該晒，睇下有幾多 share 先啊。今晚呢幾日咧，發覺我哋988嘅 live 咧，好似出現問題，個人數又跌啦，同埋有啲人睇唔到啦，突然間斷啦，咁樣等等嘅情況，我唔知其他朋友睇其他 live 有冇咁樣，可以話俾我哋知下嘅。佢問我 Who is that？ 哦，我哋公司嘅同事啫，喺度做嘢，咁入嚟八下打個招呼咁樣。你唔使睇佢噶啦，有咩好睇啊？啊，公司同事大把啦，喺度周圍行下，有時候做遲咗。哦，你唔識嘅，你哋唔識嘅，其他公司嘅同事啫。公司唔係淨係得 DJ 噶嘛，大佬有其他同事噶嘛。係唔係 flu？係鼻敏感。時時都喺呢邊，唉，等車，叫車，我坐下都可以嘅，分享咗，多謝晒大家，係。今日好 smart 唔係啊嘛，黑色 T 恤啫嘛。Louis Young 係鹽水，用鹽水洗鼻係咪？我聽過，你係咪想講咁咧？You seems a little bit better after the medication. What medication？哦。我淨係講我去食藥，其實冇食到啊 ，sorry。我嘗試忍住，嘗試喺度學習用意志去控制佢。講笑啦，邊有咁容易啊？我真係覺得我淨係飲咗個冷凍椰水，我唔得。戴口罩都啱喎，都唔排除我今日呢個口罩會出毛。戴緊嗰陣都不斷咁捽鼻哥撩下，可能係跟住有啲小絲吸索咗入去，都講唔定。你提醒咗我，鹽水洗鼻哥有效，我嘅鼻竇炎，令到我冇咗味覺1年，咁得人驚。嗨，大家晚上好。陳峰今晚 OT 嘛？而家10點幾你就問定我 OT 嘛？唔會咯，應該咁早食咗未啊？你係問我食咗藥未，定係問我食咗晚餐未？晚餐就食咗啦。係大家好，保重身體啊！多謝啊 ！share 咗出去未啊？幫手 share 出去啦！我哋都係發覺有爭。以前曾經去過6000、8000、9000都有。今日而家暫時係4000幾，真係 Facebook Live 有啲問題。
一架車仔養一家人，可惜車仔太多，咩意思呢？ Change new mask， 翻咯，一陣半夜3更冇人咯，唔帶咯，直頭揸車翻啦，仲帶一個新嘅。某些口罩會導致鼻敏感 ，I think so. You are right. Peppermint to clear nose 喺屋企冇帶嚟。How many 10 years more do we have? Learn to love more。呀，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分享咗晚上好，不是宵夜咩？唔得，我咁嘅年紀同埋我咁樣飲多水都會肥嘅人，邊度可以宵夜㗎？長宵咩？好啦，準備啦。Hello， 大城心事， 918大城心事，我係陳峰，你係邊位？喂 Hello， 點稱呼你？阿 B， 阿 B 啊？係啊，好呢度係988。係啊，我你 on air 啦？係聽到冇？聽到啊？係有啲嘢想分享。你講。其實係關於家事關於我爸爸嘅。你爸爸？係。講。其實有少少 background story 就係因為係一路以嚟咧，我屋企係有我爸爸媽媽同埋我同阿妹4個人一齊住。幾十年嚟都係咁。咁係一路以嚟，係人嘅性格就比較係好臭脾氣。脾氣就好臭啦。咁即係幾十年嘢，我冇可能一時之得一次過咁講晒出嚟啦。我係盡量講少少例子咁。就其實細個到大咧，係身為一個爸爸，其實講真，佢點講，佢就好似好多嘢，係都屋企嘅事，係都唔理。即係站在我同阿妹身為兒女嚟講，我哋有咩事都係同媽媽講。細個到大，媽媽就好似我哋一個精神支柱咁。佢就你話係忽略咗我哋又好，咩都好啦。即係佢好唔，我覺得啦，簡單嚟講就好唔明白事理。就好似例如話，細個到大一路嚟細佬哥頭暈身慶啊，或者係有咩開心啊唔開心啊，近排覺得點啊，佢都唔去理。佢又唔係你話佢壞，佢又唔係嗰種好似出邊啲男人咁樣嫖到日又煙啊又嫖啊，呢啲佢又唔中意。我只不過我可以講係佢性格係比較孤獨比較佢唔中意親人咯。又冇乜講笑，冇乜講嘢，時時板起塊面嗰種。心情好起嚟咧就 OK 嘅，心情靚嗰時候就會俾面色人睇，屋企人就會好辛苦，就會好壓力咁。因為之前我哋細嗰時候就咩都唔識噶嘛，媽媽講：哎呀，唔好理佢啦，俾佢咁啦，算啦，咁咯。即係好似因為我媽媽講，佢係似到佢即係我阿爺咁，即係似佢阿爸咁。就以前古老嗰啲人就係好似點講扮埋晒啲阿爸款咁。即係翻到嚟又打細佬哥又鬧細佬哥咁細佬哥唔理啦，啱定錯都係要接受，都冇權唔似而家咁嘅細佬哥咁，即係可以講道理，可以講權利，即係人都有人權，就唔係咁咯。佢思想就係好似就大阿爸就大晒咁。都去到而家咁現代嘅人嘅思想，佢都仲係咁嘅，抱住一個咁嘅心態，用住一個咁嘅方式去對屋企人。佢幾歲啊？我想講去5、6年，64歲。我阿媽就細佢11年，但係咧我阿媽嘅人咧一路以嚟咧就好開放，好 open，即係佢可以接受新意見。我亦都可以同你講係一個女強人，佢好硬淨。一路以嚟屋企無論係
financial 嗰方面錢銀嗰方面全部都好，都係去全部去處理。但係佢唔會因為係話我賺晒錢我就係女強人，我翻到嚟就大晒。就聽我講，佢唔會，佢由細到大講真工作佢都係教我同阿妹都係話阿爸始終係阿爸，你唔好理佢係做得幾唔啱，幾唔咩都好，我哋從來冇用呢啲嘢嚟即係話佢做唔啱就去怪佢。不過呢啲係以前嘅事，細細個都大，細細個嘅事啦。咁佢亦都冇從來係錢嗰方面，佢都冇話因為佢賺錢翻嚟，所以佢就大晒。佢始終都唔會，佢係從來我阿爸阿媽從來冇為錢煩過，冇為錢而嘈過㗎。咁你嘅問題係？個問題就係好似嗱斬波水講多少少，斬波就係一路以嚟好似我細個嗰時候咁，我同阿妹都係咁。佢有時我做錯少少嘢，佢就會好似鬧啲好難聽嘅說話，就好似你死啦你，所以講住啲廢柴冇用，就佢會咁鬧啦。會即係鬧到祖宗18代嗰啲，即係好毒好狠嗰啲說話，即係因為細細個嗰時候唔識諗啊，就會好傷心。同埋即係小件事啦，所以一路就因為咁，細細個到大，我同佢關係都唔好。但係嗰時候細做唔到啲咩，好似我以前細細個嗰時候，我喺度平時有咩屋企學校讀書嗰時候，有咩家長朋友。喂，就係一下斷咗線嚟，繼續。喂，斷咗線嘅，你仲喺度嘛？哎呀 ，Hello，俾你阿爸剪咗你條線嘅電話線，講我啦，唔係講笑啫，聽唔到喎。所以唔算得咁多秒。搞錯你啊你！我爭啲冚你哋，原來你係撳咗瞄，你塊面太大啊，掂到個瞄啊！我正話係話細細個學校嗰時候睇到朋友同學仔朋友有時有啲我都嗰時候都好希望，因為嗰時候我細細個嗰時候，我阿媽媽係做緊工嘅，咁我都理解嗰時候我講唔緊要啦，你做工你都係辛苦，咁佢講下去學校我都唔講唔使啦，但係嗰時候我都好希望。唔係阿爸就阿媽去噶嘛，係咪？咁嗰時候咩啲都好咧，佢都唔去嘅。我每一年學校，我好想睇到朋友嗰啲父母，我睇到我朋友佢哋父母嘅年年都係去攞成績表，咁同嗰啲老師交流下，講下你個仔近排你狀況係點啊？讀書有冇有冇進步或者退步？我都好希望咁，但係嗰時候佢都唔去。我好記得我大概 get 到噶啦，我明白啦。你今年幾歲？28。OK， 你嘅阿爸同佢嘅爺咧，以前就應該比較相處嘅時間比較長同埋密啲，我相信啦。唔係，我阿媽講嗰時候，我阿爺唔喺度咗啦。我講起講以前後生嗰時候咧，佢曾經係有打過阿爸嘅。哦。我唔知咩事啦，係講因為嗰時候係阿爸唔知鬧佢哋，係因為佢鬧佢阿媽嘅事，因為佢唔知，因為我都唔係好清楚。總之係佢同佢阿哥幾兄弟捉住佢阿爸，佢好似捉住阿爸手，跟住阿哥又打佢阿爸，即係我阿爺咁。係啊，佢一路嘅性格，喺以前後生嗰時候脾氣真係好緊要，好緊要臭。但係好多人出邊唔了解佢咧，喺出邊佢又好，真係好好。佢喺出邊有一對人好斯文，好客氣，群講下有講好笑。係一個人係好驚出邊嘅人嘅，但係咧喺屋企入邊，對我哋3個咯，我哋長期3個又辛苦咯，我阿媽、我阿妹同我長期喺受氣咯。但係而家我搬咗嚟坐埋我今年啱結婚，到而家又剩翻我阿妹同我阿媽。有時我阿妹又同我投訴講：哎呀，你都唔知係近排呢排近呢1-2年好似話脾氣越嚟越難頂啊！有時我阿妹你都唔知，有時咩都做，平時屋企因為冇請工人，所以咩都要去做。我俾你知啊，即係我呢啲係遺傳嚟噶，呢種遺傳呢，就係一種思想遺傳，佢會似佢阿爺，我都唔排除你有一日你頂唔順會捉住你阿爸嚟打，你唔好講笑啊，我唔排除會發生噶。
所謂呢個係一個家族裏邊嘅一個魔咒，或者係我哋講嘅思想遺傳。你阿爸咁臭脾氣，當然啦，以前阿爺都咁臭脾氣，show 晒俾佢睇啊嘛。你呢一番話呢，可能喺你阿爸廿幾30歲嗰陣，曾經同啲兄弟又係咁樣。你老豆啊，乜頂佢唔順，到最後可能佢捉住你打，或者咩佢睇唔過眼，或者係對阿嫲唔好，對阿媽咁唔好。譬如話有一日佢越嚟越暴躁嗰陣，對你嘅媽唔好或者動粗，你係咪真係會喐手啊？唔排除情況係會咁樣循環噶咯。跟住嗱，我希望你唔會，因為你有首歌未啊？啱啱有。啱啱有，等佢大啲嘅細路哥曳嗰陣啊，你自己要留意睇下，你會唔會爆出嚟？因為呢啲嘢入咗去你嘅潛意識，你日細細個睇。但係我哋屋企一路以嚟咧，我哋嘅家庭咧，全部關係都好。雖然係咪我哋係一齊住，我係今年啱啱搬出嚟啫，呢個 lockdown 啱啱搬出嚟啫。但係我同我阿媽屋企住得好近嘅，所以係咪我屋企我心一直都係喺屋企嘅，即係好似我每一日我翻工係咪有時放工。你留意你講嘢幾緊張幾快？點解你咁緊張咧？慣咗講嘢係咁快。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有時候會衝動咯？我唔會講我係衝動，只不過我講嘢我性格係比較急，比較急性，做嘢愛快。我可以講有好有唔好咯，唔好有時即係講嘢嗰方面好似好緊張咁。你阿爸唔會咁嘅，你阿爸會咁啊嘛？係唔會係講話比較冷靜嘅。你冇咩拍戲，而家係咁嘅年紀冇朋友。以前呢？以前佢有冇好似你咁急性噶？冇，起一女嚟都唔會咁，我係似咗我阿媽。所以喺而家多數嘅時間，你都係喺屋企。嗱，我想講幾樣嘢啊。即係譬如你阿爸，你有你阿爺，你阿爺嗰種性格傳落嚟，跟住你阿爸會受佢一部分，跟住受佢一部分嘅阿媽，即係。阿爺有阿爺嘅家庭教育同埋文化，阿嫲有阿嫲嘅家庭教育文化帶過嚟，咁睇下佢強唔強。如果佢唔強嘅話，咁阿爺主宰，咁就傳咗喺你阿爸嘅腦裏邊，佢會有一定嘅一啲嘅諗法思維，無論佢中唔中意都好，佢自己又會唔覺意嘅承受同埋重複做翻一啲嘢類似嘅，跟住就由你阿爸又再傳俾你哋嘅仔女思想啊，各樣嘢行為啊，咁但係。阿媽嗰度又傳一部分俾你哋。如果喺個過程裏邊，阿媽比較強，或者你接觸佢比較強嘅話，咁你就承受你阿媽嗰邊嗰啲好多嘅諗法、概念啊、行為啊。我可以話嘅係我嘅思想啊、做嘅嘢全部都似我阿媽，因為阿爸由細到大都冇，佢都唔同我哋講嘢，都唔咩，心情好嗰時候就同你講。心情唔好接落嚟呢，就會發生咩事？你爸開始一心情唔好嗰個時候。你哋我擔心會發生嘅就係你哋慢慢會孤立佢。一個老人家被孤立嗰個時候，佢只會脾氣越嚟越差，跟住佢就會越做嘅動作越嚟越大，跟住對抗亦都會越大。跟住你哋又覺得佢呢個老人家仲難頂，哎呀唔好理佢啦！一旦冇人理佢，陳峰大哥，你聽下最近即係我妹學俾我聽啫。你講，因為我哋屋企嘅咧，我阿媽屋企嗰度咧，隔離鄰舍住隔離啫。鄰居嚟嘅，佢就每一日咧，每一朝早咧都會吸煙嘅，就即係我唔知係吸咩印尼煙或者私煙啊，就好臭嘅。所以嗰啲味咧，次次會喺因為隔離冇圍牆啊嘛，有 open air 咁樣走入嚟噶嘛。咁喺每一朝早咧，佢又好憎人哋吸，喺度憎吸二手煙。咁喺每一朝早都聞到，全部都聞到嘅。咁咧，佢就有一日佢真係頂唔順啦，佢就大聲講。吸咩煙？有細路哥，有老人家喺度，你估嘢吸你二手煙好？佢話我吸煙行遠啲吸啦，做咩喺度吸嘢？又唔知鬧佢講嘅嘢，我唔知。我妹學俾我聽嘅，就大聲鬧。咁好明顯，個吸煙嘅嗰個鄰居係喺隔離。嗰個鄰居平時 OK 嘅，平時有講有笑有打招呼，但係就係喺衰唔好啦，就係平時喺屋企門口嗰度吸煙，之後嗰啲二手煙全部走晒我哋屋企嗰度嘛。咁咧我咁啱我媽就喺嗰度就掘住佢咁樣睇住佢咯，即係俾眼色佢講。佢食咩講？哎呀，唔好咁樣講下算啦，講到咁難聽做咩咧？之後佢咁樣睇到我阿媽咧，佢就大聲講啊！你同佢有路啊？你嘅佬嚟啊？你 boyfriend 啊？你咁幫佢做咩？我係唔中意咁吸煙啫嘛。之後咧就嚼嘢，由嗰啲雞毛掃啊，嗰啲剝拖地嗰啲嘢啊，全部大聲講就閂門。你次次同阿媽嘈交係咪？
你3日，有時有3日，一整個星期瞓住嗰度咩都唔做，又唔食嘢又唔咩嘅喎。我阿妹就慘咯，就文氣，你食咩啊？打包翻嚟俾你。之後有時仲有俾你鬧。我阿妹有時啊喺樓上做緊拖地啊，做緊家務啊，佢喺樓下嗰度叫攞嘢啊，我即刻攞喎，唔攞啊佢就鬧嘅喎。我阿媽有同你講過，你嘅細路哥分析俾你聽，你咁嘅年紀有咁嘅兒女咁聽你講，又冇去學壞，又冇去做咩壞事，好過好多人，你都算愛滿足咯。邊度有十全十美嘅？你講你唔好攞人哋同人比，我哋自己比又好咗，唔好攞人哋咁人哋嘅事。咁樣我阿媽問佢，咁樣你講佢哋唔好，佢哋係咩唔好？平時一做嘢大意啦，平時做嘢有時唔細心啦，有時我阿媽講呢啲好大件事咩？好小事啫嘛，有時咪講下咯。人都會做錯噶嘛，就算幾成功，有時都會唔小心做錯，忘記少少嘢。做咩我揸得咁緊？做咩咁緊？我咁執着呢啲嘢。OK，同埋思想又好唔開通。所以就係咯。你嘅問題就係遇咗咁樣嘅問題。所以我其實你話唔排除我大日。可能我細佬哥大咗，或者我年紀比較大啲，可能會對咁樣對翻去。但係今時今日到今時今日，我有時翻去，雖然我冇咩同佢講嘢，但係基本上我哋4個人講嘅嘢全部都聽得到嘅。有時我仲要買嘢翻嚟俾佢食，我都因為以前嘅事過咗去㗎嘛，我都同自己講，因為上一代係咁樣對我。佢而家退咗休係咪？佢而家退咗休係咪？佢講十幾年冇做工啦，喺屋企。嗱，你嘅爸肯定係有傳承咗你嘅爺嘅一啲嘅諗法啊、行為嘅，大男人主義啦，一家之主嗰種心態啦。OK， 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行為唔係因為一個吸煙嗰件事咧而發生嘅。你媽一句說話，佢又發晒爛渣，都唔係因為一個眼神咁一句說話，你阿爸就開始咁。我覺得係有累積嘅。嗰個累積唔知係何年何月何日開始造成咗嘅，即係你阿爸第一佢大男人主義，第二當佢冇嘢做嗰個時候，咁我又唔排除你媽媽都有做工噶，有做得唔錯啊，算係唔錯。呢個係一個大男人主義嘅男人危險嘅地方啦。太太好似睇落仲係有本事啊嘛，仲有做嘢啊。唔係，其實你講大男人係唔大男人，反而我覺得係好小男人。佢係有咩事佢都冇主張，係咩都係問晒我阿媽嘅。同埋佢冇，即係佢揸唔住屋企有咩事都係我阿媽揸住。頂，但係佢要人尊重佢冇？會咯。佢要人服侍佢冇啊？會，我阿妹每一日翻嚟同佢按摩1個鐘噶，我阿媽做工咁辛苦翻嚟都可以幫佢按摩噶。咁咪大男人主義咯？佢要阿媽揸主意，係因為佢唔夠足夠嘅知識去決定一樣嘢。但係決定咗之後咧，佢又唔會話，會唔會讚阿媽？哇，老婆你真係叻噶啦！哎呀，我又冇咁叻啊！呢啲說話永遠唔會喺口中出現噶嘛，係咪啊？唔會啊，咪大男人主義啦，係啦，可能係大男人加小男人咯，兩樣嘢都混合喺一齊咯。佢又要人尊重，但佢又冇呢個能力。嗱，你越講我就越明啦。如果連咁少嘅嘢佢都決定唔到，意思即係話基本上佢嘅處事能力、佢嘅智慧唔係好高嘅啫。咁唔係，因為係某程度上嚟講係咁，但係一部分佢唔肯去接受新意見，佢唔愛去認識人。佢同呢個社會已經斷晒節，同埋佢唔愛佢唔願意去接受。如果佢有足夠嘅智慧，佢咪識得打開，知道重要性，要行出去認識人咯，阿哥。一個聰明嘅人，自然就知道我唔應該留喺屋企，我唔應該病埋自己。佢嘅程度唔到啊嘛，佢嘅程度唔到，但係佢有大男人主義嘅心態，又要面子，又有嗰個自尊心好強。感覺上我需要你講完咗之後，佢又唔要認我唔識。咁我正話講咗一個重點，就係佢只會越嚟越被你哋幾個孤立。
你自己做好心理準備，因為你哋都好難去平息，你哋都好難翻到佢依然咁大男人主義，你依然阿爸，哎呀坐喺旁邊攬住佢嘅膊頭，搭住佢膊頭啊，拖住佢手啊，你哋唔會做咁嘅嘢咗嘅。所以佢自己好明顯嘅覺得你哋越嚟越疏離，咁佢就必須要用嗰種命令式嘅嘢，同我按摩，同我拎嘢咁樣，嚟令到佢覺得你哋仲喺佢身邊，同埋喺佢嘅控制範圍之內。佢最大嘅問題就係佢覺得越嚟越控制唔到你哋。咁睇佢細嗰陣係點樣咯？細嗰陣係咪都有嗰種控制欲咯？講你哋要聽，講你哋要咩乜嘢咁嗰種啊？呢啲咪阿爺留落嚟嘅咯。但係你媽喺你哋嘅生命裏邊影響力比較大啊嘛，好彩咯，好彩係你阿媽嘅影響比較大，你哋個腦裏邊接受咗嘅嘢嘅教育嘅諗法係由你阿媽嗰邊係好啲嘅。嗱，依家你哋要準備做嘅就係乜嘢呢？你要預咗一個心態就係佢越老越固執，越無理取鬧。因為好難得到你哋嘅關心，因為佢呢一刻啊，已經不斷咁要你哋嘅注意力啊，要你哋留意佢啊，要你哋尊重佢，嚟滿足佢嗰種大男人主義嘅心態，同埋重點就係佢嗰種存在感。你知嘛？佢不斷咁要人哋按摩啊，你拎個咩？拎個乜嘢？係要 feel 到我嘅存在。一個人要有個存在感係咩啊？就係有人喺佢下邊，同埋有人喺佢身邊隨時服侍佢啊，或者係出現啊，咁佢正覺得佢存在噶嘛。咁呢個係亦都同佢啲心理嘅嗱，佢呢最好啊，就係佢又接觸到宗教。我唔知你屋企係佛教定係基督教定係咩教，但係睇下究竟邊個人，你係咪撳咗 mute 啊？你仲有聽到啊？有水，又唔想咁多。佢呢屋企係冇人話得到佢噶啦，佢需要外在嘅力量嚟改變佢。睇下你哋有幾勤力啦。如果你哋心係諗住你呢家心態啊，你今日打嚟呢，係基本上好直接咁反映咗你嘅內在對佢嘅不滿，甚至接近憎恨噶啦。我冇憎佢，只不過係咁，其實都咁，我都有細討厭啦，討厭啦，唔到討厭。其實我而家對佢冇，真係冇咩。我從來你講啊，你講啊，你今日打咗嚟，你知你淨係話講咗幾多嘢冇啊？你話我對佢冇問題，你唔係嘛？因為佢近呢一兩年越嚟過分，因為佢對我阿媽越嚟越離譜。有時平時好多人冇睇到嘅嘢，佢平時做即係好難頂嗰種性格，我係好頂唔順啫。因為以前我細個時候，你都係咁樣對我哋咗，咁而家我大個都算啦。我有時翻嚟都有同你講，有時講一句半句咁樣講嘢，我都冇話俾面色去睇，或者係做到好對佢點樣。你對佢冇反感？我講真，我從來冇反感，我冇嬲過佢，亦都冇憎恨過去。只不過係因為佢一路以嚟細細個到大，我長大過程，佢冇做過一個父親嘅責任，所以我有少少不滿嘅就係我心入邊有一個缺，即係點解你明明喺呢度噶嘛？你唔係話好似有啲人父母咁細細個到大，阿爸不如我講下你嘅心態啊，好唔好啊？係，不如研究你嘅心態好啦。因為我哋處理唔到你阿爸。嗱，我先講，如果你係幫你阿爸嘅話咧，諗辦法推佢去接觸宗教。呢個that's all，你阿爸嘅課題講完。峰哥，你阿爸嘅課題講完，佢唔會去呢啲地方嘅。講下你攞條繩去綁住佢都唔會去嘅，佢嘅人係咁嘅。就好似我阿媽咁，最近我買咗你嘅書啊，之後我阿媽有時講，你聽有時得閒喺屋企聽下陳鋒嘅節目，因為唔係話聽陳鋒，只不過係話聽借其他人嘅 life story，用佢嘅說話，用佢嘅 experience 嚟分析俾你聽出邊嘅人係點，聽下當係一個 reference 咁樣。你知唔知你講咩啊？係啊，冇用噶啦，陳鋒聽嚟做咩啦？佢又唔係神仙，唔通聽幾句咁樣就得咗啊？如果係咁用咁好啊，全部都發達咗啦，我聽嚟做咩？多餘嘅，聽嚟做咩？所以你已經認定咗佢係冇得救啫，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嘅。
唔係你講俾你同我講噶，你講冇用噶嘛？係你話俾我聽冇用噶，唔係我講噶，係你嘅內係你認定咗係唔得噶啦，做乜都冇嘅，假嘅，冇人佢唔會聽任何人講嘅。如果佢唔會聽任何人講，你要點去佢點樣醒咧？嚇！佢一定要聽到其好唔肯接受嘅，好唔肯接受新意見，佢唔會接受新嘢嘅，佢認定一樣嘢係咁就係咁。夠啦，夠啦！你嘅內心反應，你嘅內心同埋你嘅認定呢，係對佢冇幫助嘅。我想同你講，就好似一個人咁，冇㗎啦。我呢個老豆吸毒呢，改唔到噶啦，你唔使嘥時間，佢一定會吸毒吸到死嘅為止。當你認定嗰陣呢，係冇人屋企裏邊冇任何一個家庭成員會做任何嘢，因為認定咗嘛，認定咗喺你嘅內心嘅潛意識裏邊已經話俾我聽，我唔需要再做任何努力，因為改佢唔到嘅，算數。似乎連我阿媽都冇把握，都改變唔到佢。我哋點樣改變到佢？我阿媽都講佢都冇辦法。所以我咪講咯，你阿爸嘅話題就要停噶啦，結束。因為我都冇人改到佢啦，咁你仲同我傾嚟做咩？咁我同你繼續傾落去要傾咩嘢？我想知。你阿爸都改變唔到，啱冇？你想我同我傾咩嘢？所以我講我轉話題，不如傾下你嘅心態。你嘅心態一講起你阿爸，你話我對佢冇憎恨冇咩，但係我好清楚知道你對佢心裏邊好不平衡嘅啫。係留意你呢個唔平衡 ，OK？因為你嘅唔平衡係直接反映導致佢都會繼續惡化。我正話講咗佢未來佢嘅情緒會繼續惡化。你哋三個絕對係會其中促成嘅。我知道大部分嘅責任唔喺你哋身上，係喺佢身上。係佢身上，係佢會造成，因為由於佢嘅表現越嚟越惡劣，你哋會越嚟越疏遠佢嘅。就算你阿妹咁愛咩俾佢，愛咩俾佢，但係佢有一日一定頂唔順會爆發，佢始終有一日會嫁，佢會走咗剩翻你阿媽同佢，你阿媽更加頂唔順。有一日你阿媽咁有智慧，咁女強又有本事，佢會同你講：你自己生活，我唔理你。跟住佢自己孤獨老人喺屋企就會越嚟越惡化啦，埋怨啊，怨天怨地啊。一個人要改變，有幾個可能性：一，佢面對非常非常超級大嘅打擊，包括係面臨死亡邊緣，啪，佢可能就會醒。第二，佢終於有一個人佢聽嘅。我唔信一個人呢喺世界上係唔聽，即係100個都唔會啫，唔會嘅。佢係未遇到嘅啫。佢第一佢未遇到，第二冇人努力促成嗰個遇到。可以說服佢嗰個人，對於佢嚟講呢，咁硬頸嘅人，要揾到一個終於佢肯聽，係真係會難。好似譬如話，你要揾一個說服得我嘅，可能你揾10個裏邊，我終於撞到一個啦，9個唔得，但係佢可能要花上300、500，正中到嗰個肯聽嘅，唔會唔聽噶。你信我啊，呢個世界上唔會話有一個人呢，全世界任何人講嘢都唔聽。包括天下間最大嘅宗教師嚟到佢面前，佢都唔聽；或者一個最受尊重嘅人行到佢面前，佢都唔聽，叫佢哋走啦，唔好講廢話。我唔信嘅，佢一定會有，只係身邊嘅人有幾努力去促成呢一樣嘢。而你哋要促成呢樣嘢，個過程非常困難、痛苦、漫長，捱得到就捱，捱唔到就放棄。放棄佢就會造成一個埋怨啊、怨氣啊，好臭脾氣嘅老人家，直到佢百年歸老為止，係咁嘅啫。呢啲命運咁睇落去，已經係成咁嘅事實啦。你同我都咁樣認定，所以佢改變唔到。你知道一個人咧改變唔到，包括咗佢身邊嘅人促成嘅，因為佢哋認定咗佢改唔到。當身邊嘅人都認定佢改唔到嗰陣，對唔住，佢嘅生命接近就係改唔到。當身邊嘅人抱住一絲嘅希望，好大嘅心態。佢仲改到嘅，唔好放棄。咁佢仲有一個10%嘅機會。唔係，因為喺後生嗰時10幾年前嗰時候，我阿媽太中佢咯，係我咩都俾晒佢。你唔好再捉住以前啦。你唔好再不斷咁講。佢今日你睇下以前，你一路捉住以前，你阿爸就冇未來。聽得明？聽唔明？噏到你。
你不斷咁捉住以前，你講你阿爸嘅今日，佢就冇未來。意思即係你睇唔到佢未來改變。哦，好好去諗清楚呢個問題啊。OK， thank you， 拜拜。拜拜。sur les rochers. 哇！係，佢爸係懶，係硬頸，但係個仔咁嘅心態係幫唔到個阿爸噶噃，只係一樣嘅啫喎，即係保佑佢啊，保佑喎，保佑他爸爸。有人話 Your behaviour exactly like your father， 但係佢唔會認同嘅。所以我哋有講呢啲嘢咧係有遺傳，唔係除咗講緊 DNA 嘅細胞嘅遺傳咧，我哋好奇怪，我哋日對夜對，見到阿爸嗰種情況咧，佢話我唔可以刺佢，但係佢係刺咗佢入邊一啲嘢，轉換咗另外一個方式同角度去呈現出嚟，睇落好似兩個唔同嘅版本，但係當你揾嗰陣時有 overlapping 嘅嘢。係有關係到，如果要斷咗嗰種遺傳，好嘅嘢俾佢傳承，唔好俾佢停；唔好嘅嘢要斷嘅話，就要有意識地發覺到佢嘅。你發覺到你自己做緊嗰樣嘢，發覺咗之後，只係一個第一步啫。你能唔能夠改變自己甩咗呢樣嘢？係好重要。有一啲人呢，可能娶咗個老婆，個老婆好強，或者係太好啦，大家都好夾，跟住個太太有本事將佢原本嘅家庭嗰套諗法比較正確嘅，或者比較好啲嘅呢，影響埋個老公。咁啊，老公又受 OK 啊，好啊，我聽老婆講，都啱嘅，你講得啱嘅。咁啲仔女又跟咯，咁就有機會慢慢甩咗佢阿爸嗰邊嗰套咯。佢個咁急性就。你睇急性嘅人通常唔知啊，可能有啲急性都可以改變到，有啲急性未必改變到。即係急性嘅人唔係話生命上所有嘅嘢都改變唔到，做唔到，唔係。佢會一啲得，但係有一啲唔。通常家庭嘅嘢係通常都覺得唔得噶啦，外在嘅會覺得得噶啦。有啲人好多人都話，嘿。我可以改變世界，我可以改變我事業，我可以打造點樣，我要做得更好咁樣。翻去改變屋企咧，佢就覺得好吃力啊，爭啲啊，甚至係覺得改唔到啊咁。兒子如果咁愛爸爸，爸爸或許會改變。其實阿仔都係一樣。希望佢話媽媽照顧得好咁，媽媽照顧個老豆照顧得好。潛意識佢比佢爸爸更嚴重啊！冇，佢係緊張啫，講得。好啦，咁我哋喺下一個小時呢，都依然有好多嘅靚歌啊，包括咗係呢一首。聽說愛情回來過，當然仲有佢。哇，好多年啊，好似感覺上我哋嗰個年代嘅。不要對他說張信哲，仲有佢嘅歌。陳奕迅啊，歲如歌，哇正！所以要聽到呢隻歌，梗係要緊守住我哋988啦。
Monkey see monkey do 啊！呢句啱啊，真係係啊，真係事實上，終於谷下谷到5400啦喎，耶！但係大家一定可以幫忙推到去6000幾嘅，係咪？聽晚有可能會有 stay home 版，大家 watch 啊，耶！873個 share 啫喎，我而家睇到都未到1000個 share， 各位幫下手啊 ，come on baby。喂，988係啊，你 call 到啦，好啊，係點稱呼你啊 ？Alex，OK。係，得 OK，Alex，等一等啊，俾多我分零鐘啊，你 hold 住先。喂，連利 New York 嘅連利你好啊，好難 call in Jeffrey 冇啊，而家仲有其他嘅 line 冇響，快啲撥電啊！不過呢家我都接咗 Alex 啊，你要等下一通。嚟感情事，呢個好似唔係，share 了。冇反感，但有不滿。Win London 嘅 Win，Hello， 你嗰處係 Good afternoon， 幾多點啊？倫敦係早上，電話係咪0377103988啊？冇錯。你好。Walter, hi, how are you? Hello from Salem, Illinois 啊？邊度啊 ？Salem, Illinois。大城心事988大城心事，我係陳峰，電話線上有 Alex 你好，你好，係點啊？我想問下我自己本身嘅事咯。我今年都已經係31歲咗啦，咁亦都 OK 嘅，係從未拍過拖嘅。我其實我都好想拍拖，講真就係唔知就做唔到咯，就係點樣講咧？就係自己可能我亦都知道自己本身嘅性格好有問題，就某啲嘢上去啦，但係唔知點解，當你越嚟越老嘅時候，唔係越老啊，就係你越嚟越大嘅時候，你越冇去拍拖或者談戀愛，係咪？你少對婚姻越嚟越恐懼。冇拍過拖，冇咩仲恐懼？可能睇到好多啲嘢咯，可能睇多啲好多啲其他，所以我都好點樣講咧，好想要，就好想要拍拖，有時想要嗰種愛情嘅滋味啊，嗰種過程啊，但係唔知道點解有時，因為最近我都有點樣講咧，就係線上都有嗰啲好似嗰啲識女仔嗰啲嘢啊 Apps 啊嗰啲嘢啊。
咁我都有嘗試過點樣講佢同女仔溝通啊，或者咩出嚟嘅，但係每次都覺得係點樣講咧，都覺得有少少嘅恐懼感咯，有少少點樣講咧，我而家心態係咁樣嘅，又冇。又唔曉積，雖然我媽都一直催我，我父母都催我，有時我爸有時揾氣都講，話咗30幾歲仲揾老婆啊，唔做咩，唔知點樣講啊。雖然我有時都覺得，我唔想揾咩，就係做唔到啊嘛，係嘛？嗯。但係結婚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啊？唔知道啊，應該人生中有一個階段啩，因為而家我你話越嚟唔積極，越嚟唔想咁嘅感覺啊嘛，你話？係嘅，唔係唔想，又覺得好似點樣講曉，唔係唔想嘅，但係要驚咯，驚婚姻失敗，係驚好多事咯，譬如講驚責任咯，尤其係責任咯，喺責任嗰度，你爸爸同你媽媽相處得點啊？好好啊 ，OK 啊，而家都 OK，好好，非常之好。咁你嘅恐懼係來自邊度啊？你覺得？責任咯，我覺得係責任咯。係。我覺得我可能我驚我做唔到嗰啲嘢啊。比如講你溝你嘅話，你負責任啊。比如講你去響錢銀上又好，響心地上，比如講因為我覺得自己係一個都幾自私下嘅人嚟嘅，就係只係顧自己顧自己啫。有時唔要點樣去分享咁樣嘅事啊？你身邊有好多朋友有離婚咩？冇啊，冇。不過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可能烏兒呢豬咁嘅感覺啊，就係好多單身狗啊呢樣啊，好似我咁樣樣啊。但係你恐懼嘅呢個責任係真係恐懼責任啊，定係你隨口噏嘅啫？揾個原因，哎呀，我擔心我嘅責任。唔係真係嘅，真係嘅。如果因為你身邊除非有好多咁嘅例子嚇親你爸阿媽又 OK， 你啲朋友身邊個個單身狗都冇人話結咗婚離咗婚啊，除非你睇咗好多嗰啲又結婚又離婚嗰啲咯。差唔多咯，我說而家 social media 或者係嗰啲網站都好猖狂啊，有時我都睇下啲咩愛情保衛戰啊嗰啲啊，或者馬來西亞嘅嘢啊，或者我聽阿陳東大哥你嘅故事，我覺得哇〜咁亂嘅呢個世界，咩女仔可能出去搞，男仔又出去搞。對唔住啊，咁我害咗你啊！可以咁講嘅，有時增長啲知識，比你更加冇咩期待感啩，我覺得。可能話有問題嘅梗係 call 嚟啦，冇問題嘅大有人在，冇 call 嚟啫嘛，哥。你上網睇埋嗰啲全部悲噶分啊，做咩？你唔 click 嗰啲？打一個幸福美滿家庭，你打個字睇翻一啲幸福美滿家庭啲相嗰啲故仔得唔得？人就係咁噶啦，中意咧睇嗰啲負面嘅嘢。你睇新聞都係睇到負面嘅，你就要留意嘅啫嘛。美好嘅嘢你有幾何停喺度讀啊？我哋嘅人啊，腦係會咁樣嘅，自動去揾嗰啲比較 negative 嘅嘢多過 positive 嘅嘢。但係口講咧就係，我哋要 positive，我哋要乜。你打開報紙睇，哇！你睇下，呢個打劫啊、強姦啊、咩啊，幾慘啊咁。再睇下挖下資料，你有幾何挖嗰啲幸福快樂嘅家庭？睇下有幾幸福快樂，等我挖下啲資料先，再 Google 多啲先，食本性嚟噶嘛。你如果有 negative 嘅心態嘅話，唔排除你嘅行為各樣嘢。第一，呢個係正常，好多人都會咁做。第二，你就係可能比人哋多咗少少。當你所謂嘅多少少，就係你遇到挫折嗰個時候，你就又再增加多啲負面嘅諗法。唔需要啊！我又唔知，其實你嗰啲負面情緒，我覺得唔係好強嘅啫。你最好唔好將佢惡化。咁責任心咧，就比如講，我自己本身好似點樣講咧？咁你唔好做工咯，做工要責任嘅喎，大佬。萬一你做唔好咧，又拎咗老細嘅人工，你得啊？萬一你扶咗你個老細咧，扶咗啲客仔，咁點算啊？咁你又做嘅，你又咁有信心可以 handle 到你嘅老細，咁有信心 handle 啲客仔嘅，驚咩喎你？冇你當你講有恐懼咧，佢一定有原因嘅。我唔知你呢個恐懼係來自邊度，我唔知你睇咗啲乜嘢，做咗啲乜嘢，或者你曾經係咁
差唔多要拍拖拍唔成，有冇？有，嗯亦都唔係講拍唔成啊，就係、可能 OK 啦。以前我唔知幾年前係咪咁我未嘗試過一次真係點樣講好深嘅中意一個女人。咁呢個女人咧，佢係女仔咧，佢係大過我嘅嗰時，咁佢係senior過我嘅。咁我唔知點解我要中意佢啦。咁之前嗰係遇到挫折嘅，但係我都冇後悔過遇到呢個挫折啦，俾我學到好多嘢啦。咁 after 咗呢個挫折咗之後，咪點樣講咧？之後要覺得保護意識越嚟越高咯。你講盡量唔愛去俾自己更加嘅傷心咯，因為嗰個真係嗰、個可能係自己嚇自己，自己黑自己啦。嗰、個係自己諗多咗或者咩嗰時我明白嘅。所以有時而家，比如講我而家同一個女仔都幾好傾下嘅咁樣。咁比如講我係咁樣嘅，佢對我冷淡，我咪對佢冷淡咯。所以都傻咯，你愛又愛，唔愛唔愛咯。咁我係而家我嘅心態係咁樣咯。我唔要我有亦都有啲女性朋友講，你係男仔嚟嘅，你應該積極啲、主動啲嘅，你唔係咁樣樣嘅咧。咁樣你點樣溝女？咁我先去諗。但係我可以做到啲咩嘢咧？而家咁樣樣咯。咁你係咪一個覺自己都好容易胡思亂想嘅人嚟嘅？係。咁你胡思亂想，通常諗啲好嘢定係諗啲 negative 嘅嘢都比較多啊？好似墨菲定啲咁嘅嘢咯。咩啊？係點樣講？negative 啲嘅嘢。negative，因為我唔知點解啦，有好多次可能自己有好多次係咪？我諗好嘅嘢係咪？佢俾我嘅 result 係 disappoint 嘅。比如講我諗啲，就比如講我唔可以諗佢嘅話啦，就比如講我諗啲比較衰應該唔得噶啦。佢俾我嘅 result 係 OK 嘅喎，甚至乎更加好嘅喎。你咁迷信啊你？係，我唔知點解啦。魔費丁呢咯，就好似呢啲，我睇到魔費丁我覺得哇，咁似我係點諗嘅嘢咁嘅。你咧係好容易捉住某一啲嘅嘢嘅頭腦，即係捉實啊。當你諗一啲好期望大嘅嘢，點知佢失望，跟住你就自己去幻想。變成一種自己嘅迷信，捉實。我一諗好嘅咧就唔好嘅就嚟，我唔諗佢咧，啲好嘅嘢就嚟。我覺得你唔諗佢啊，唔好同埋好都係一樣有發生。你唔諗佢啲唔好嘅嘢發生嗰陣，你冇留意佢，你冇喺你嘅腦裏邊 drop down 啊，你冇 record 咗佢啊，因為你冇諗到啊嘛，你冇諗到，咁都發生一啲咁嘅嘢。因為你預先冇諗佢，所以發生咗，你冇將佢擺得太重喺你嘅心裏邊，過咗咯。你意思就唔會諗佢啦，盡量。你其實問我，當然我哋嘅頭腦咧唔好諗咁多嘢係最好嘅。我哋愛用到佢嗰陣，淨係諗，講係咁講，但係冇幾多個人做得到。因為我哋話，我哋愛用佢嗰陣，淨係諗佢咁樣，係好難，超級難嘅咯。因為你無時無刻嘅頭腦喺度胡思亂想，諗呢啲諗嗰啲，諗呢啲諗嗰啲噶嘛。尤其係如果你有 negative mind 嘅人，咁你習慣性咯。你知唔知啊？我哋咧，我哋嘅頭腦入邊有記憶噶嘛，啱冇？喺我哋嘅頭腦入邊咧，都會有一種印象啊。譬如話你夜晚細個有人扮鬼嚇過你，喺嗰個角落好暗嘅地方嚇過你，就算你知嗰個係假嘅，你以後每次行過係咪對嗰個角落尤其係冇開燈暗位嗰陣，你會有恐懼啊？心形咯，有啊。啱冇？意思即係話我哋嘅頭腦見過一啲好 negative 嘅嘢，佢會將佢 record down store 咗入去我哋嘅頭腦，好似個電腦 store 咗入個 hard disk 嗰度咯。就算係假嘅，你都係會認住嘅。你睇假嘅，你都會驚嘅。係啊。OK， 仲衰嘅一樣嘢就係根本冇發生過，你喺你嘅頭腦裏邊自己喺度諗衰嘢。你諗一次，佢就喺你嘅頭腦 record 一次，都係記憶嚟噶嘛。諗第二次咧，諗第三次咧，所以我哋講嘅 negative mind，佢係日日重複諗 negative 嘅嘢。哇！你諗下。
喺你嘅頭腦裏邊，喺你嘅頭腦，喺你嘅潛意識，喺你嘅所有嘅記憶裏邊，唔好嘅嘢係咪咁重複，好似不斷咁 scan 入去嘅腦，scan 入去嘅腦，scan 入去嘅腦，重複 scan 咧？咁你呢個人係咪好負面咧？負面冇？都幾啊！好似日日行過，日日都要經過嗰個暗位，去要嚇一聽，去要嚇，今日嚇，第二日嚇，重複嚇10次，你驚唔驚嗰個位？哇！你真係恐懼啦！點解啊？入喺你個腦裏邊咧，個 storage 多咗10次喎，重複。咁佢記憶強唔強啊？咁應該點做咧？我正話正講啊嘛，當你諗負面嘅嘢嘅時候，你諗一次，佢喺你嘅記憶印一次，諗一次就好似個 chop 又再 chop 多一次。你31歲，你諗負面嘢諗咗幾多啊？有冇1000次？有冇10000次啊？都有啊！你話10000次，咁你嘅身體、你嘅頭腦嘅記憶裏邊咪有10000個 negative 嘅 chop 咯？咁你要有 negative 嘅 chop 定係 positive 嘅 chop 啊？positive 係咯，所以有一啲就係咁簡單嘅原理，我哋要 positive mind，因為你每一次諗嘅嘢，佢會重複喺你嘅腦裏邊嘅記憶，又再 store 一次 chop， 又再 chop， 又再 chop， 睇下你要 chop 一啲 negative 嘅嘢，定係 chop 一啲 positive 嘅嘢啫嘛。positive 嘅嘢 chop 多咗之後，嘅人自然嘅心情打開朗。你知道點解啲身邊嘅女仔冇近你啊？因為你嗰啲係啦，佢唔係一個迷信啊，佢係你嘅身體行為，你嘅 body language， 你講嘢，你嘅眼神啊。啲女仔明明睇到你啊，呢個男仔好似幾好喎，你自己呢，哎呀唔好啦，責任啊乜，一見到女仔嘅眼神，原本大家可以互相對望，用眼神嚟交流，用眼神嚟追下女仔。點啊女仔？你就算唔講嘢，你眼神喺度識講嘢。點啊女仔？靚女，要唔要飲杯茶乜啊？咁四眼大家望住，眼對眼都可以溝通噶嘛，表示我對你有意思啊嘛。但係負面嘅人一望即刻縮嘅眼神，唔好睇，驚。個女仔覺得，佢好似唔中意我咁邊有機會啊？我意思即係話，當你自己負面。你自己投射出嚟嘅所有嘢，喺你嘅身體發生嘅嘢，你自己閃縮，你自己記，你自己驚，人哋睇到就感受唔到你咯。你好 positive 嘅，好燦爛笑容嘅，呢個係 happy boy 嚟嘅，你 happy Alex， 見到邊個都好，都點頭笑一笑，嗨，就算係陌生人都望住，如果佢望你嘅話，你咪望翻去，跟住俾個笑容佢 ，Good morning。你覺得女仔都會唔會中意你呢個 Happy Alex 咧？要啊！好 positive 嘅 Alex 咧，男女都中意你啦，係咪啊？男仔中意同你做朋友 ，OK？明白。唔止你，咁啊希望其他聽緊嘅都清楚明白。如果你覺得你扭住唔到嘅話，揾身邊啲朋友幫你。有啲嘢咧，你係 positive mind；有啲嘢你就係啦。總之你 positive mind，乜嘢都覺冇可以嘅，有咩唔可能咧？咁樣。但係你諗 positive 嘅嘢，當你得唔到嗰個時候，你點啊？你嘅 mind 點啊？嗱，你嘅 mind 好 tricky 㗎，你嘅 mind 突然間會有一個啲魔鬼聲音走出嚟啊！你睇陳峰呃你㗎，你咁 positive mind 得到咩？有得到冇？都冇，係咪？跟住咧，你個 mind 又會跌翻去 negative 嘅。OK， 我哪怕你 positive mind 長久10次都係 positive mind， 你10次都得唔到嘅話，咁咪點啊？代表住你就要轉去 negative mind 嘅咩？你嘅 mood 就要轉去 negative mood 嘅咩？哎呀，轉咗去 negative 啦，哎呀都得唔到噶啦，我得唔到咪得唔到咯，我得唔到我都可以 positive 噶嘛，係嘛？做咩個世界一定要跟住你？一定你諗就要嚟噶啦，咁犀利神仙啊！我要咁嘅，佢就嚟。哇！如果你一諗親就嚟，諗親就嚟嘅話，你真係做神仙啊，大佬！有冇咁順啊？你想一諗就嚟，一諗就嚟，你要做好多好事，你要做好多 positive 嘅嘢。
有啲人話好運啊，好運，點解佢咁好運，我唔好運嘅？你平時得閒都唔對人笑，你仲想人哋幫你啊？你平時又笑又乜嘢又幫人啊，乜嘢都唔計較，哦，你拎佢啦，冇所謂嘅。呢個人係好好運嘅。人哋話哦，你睇，所以佢做好事有好運，其中一個可能係咁講。但係第二，你平時對人咁好，當你有難嗰陣，啲人梗係幫你啦，咁你咪自然好運咯。平時嗰啲講嘢粗粗魯魯，乜都窒人。講嘢唔客氣，乜都得人，到佢有事嗰陣，我仲係幫佢啊，我仲拍掌添啊，抵佢啊咁樣，所以佢咪衰運咯。明白。係咪咁嘅原理啊係嘅。 ？OK，係咁，拜拜。拜拜。0377103988。係阿超去曬太陽，吸收正能量。我驚你窿咗啫，曬朝早嘅太陽聽講話好啊。喺度嗌一聲 Alex 就會千萬呼應，千呼萬應係咪？千呼萬應啊！你寫千呼萬應，我讀錯啫。唔係，誒你寫千萬呼應，打錯字啊你。Nice song。Okay, making 99 trials need to help others. This guy 唔係啊，佢帶出一個好課題啊，唔係咩？而家係下晝3點幾啊，風仔嘅話邊啊，唔係早上，倫敦3點幾下晝。我哋 weekend 啊，星期六啦，你仲未 weekend，你仲要捱多10個鐘。哇！但係倫敦都去唔得邊度啦，係嘛？而家疫情。What's the tide？ 咩 tide？ 要飲多啲水。好啦，嚟啦，飲水。哇！呢度有另外一個 Alex。Yes, there's a lot of Alex listening now. Good 的咧。亂水嚟嘅，亂茶。OK， 多謝大家關心。啊，睇你咩？其實真係有好負面嘅人，點嚟點去都點唔開。阿 Suzanne 話咁講，即係你係好 positive 噶啦，係有啦，恭喜晒。陳峰 is wolf 咩意思啊？狼唔係好明喎。我希望剛才說的話題，謝。我希望剛才說的話題，定係你想講我喜歡剛才嘅話題？三觀不同嘅會比較難交心。比如我說大海好美，你講大海死咗好多人。唔係，哇！個大海幾靚啊！哇，好危險啊！唔好行出去會浸死人嘅啫。一個 positive 一個 negative 咪咁嚟噶啦，係咪？當你時時 positive 係啦，當你時時 negative mind 咧，你係欣賞唔到世界嘅美好。睇咩嘢都好，哇！你睇個風景幾靚啊！行啊！一陣間地震點好啊？一陣間火山爆發點好啊？一陣海嘯點好啊？咁樣恐懼。I'm so sad。哦，對唔住阿 Ken 丹，佢阿爸啱啱過身喎。節哀順變啊！寫錯係峰哥講咩？我冇睇到啫嘛。Now is cold season, easily get cold。係咩？馬來西亞冇啊。傷風啊，浸一浸腳，放啲鹽會好快好喎，係嘛？好，翻去試下。唔係風仔，冇嘢啊！你嗌我風仔唔知幾開心，證明我仲好細。OK。
阿 Jeffrey 話打咗好耐，打唔入嚟，睇下係咪 Jeffrey 啊？但係依家接仲有好多廣告喎，要等下先。OK 啦，Jeffrey，喂，係你邊位？阿 Sam 啊？OK，你 hold 住電話先好唔好啊？等分零2分鐘。OK，hold 住啊！唔係 Jeffrey 啊，你打唔到你，或者你打緊我接唔到你啊。OK，Suki 話 nice song 係啊。而家週末同冇週末都冇乜分別。我仲有喎，因為我拜1到拜5都仲有出嚟當班喎，仲要做工喎。你好啦，唔使出嚟做工。Here also got a guy attacking， 係嘛？冇乜所謂。陳輝能量好好啊，不然真嘅好難吸收咁多負面嘅。傻啦，我都冇吸，一嚟就線嘅，就冇啦。係，take care，thank you。啱啱放工要回家，阿 Won， 哇，做得咁夜啊！好啦，嚟啦。我是贝尔雨田。大城心事，98大城心事，阿 Sam 你好。你好，陳峰。點啊，阿 Sam？Hello。Hello，你講啊。頭先講咩？博士啲係講我哋唔會諗啲負面嘅嘢啦。係啊。但係我嘅頭腦係中意諗負面嘢㗎。你啊？大多數嘅人嘅頭腦都係中意諗負面嘢，自動嘅好多。你有冇啊？我咁又唔會覺得點樣諗負面嘅嘢啦，因為咁咪好咯。我比較人哋講乜嘢我當好似當唱歌噶。咁咪好啦。不過有啲人比如啦，一見到我佢講啲話佢比較好似諷刺啊。咁你在意冇啊？我唔在意。OK， 其實你打嚟係想講咩噶？我想講啊，我想講啊，講啲好似我唔知點樣諗。我打幾擺嚟咗，打幾通都係通嘅。但係冇接過你嘅電話。有啊，我之前講阿爸阿媽嗰時咯。OK。不過你而家咧，咁你正話都話你都冇咩會將啲唔開心嘅嘢揦喺心度嘛，所以咪好咯，咁咪生活開心愉快啦。有啲朋友睇到我個樣啦，我嘅年齡明明咧係近住多幾年係6張啦，一啲睇到我好似好年輕。人開心咪年輕咯，好啊，恭喜你啊！可能。OK， 好啦。咁啊，希望你繼續開開心心咁生活啊 ！OK， 多謝你撥電話嚟啊！拜拜，拜拜。998大城心事，請問你係邊位 ？Hello， 係 ，Hello， 陳峰大哥你好。怎麼稱呼？我是 Andy。Andy， 來說。你好，是剛才看到你的直播，在打電話給你嘛？因為我從小到大很想打電話給你，一直不肯打。你們沒有問題，我打了要給人家罵那些在網上講我打不通。我知道我第一次打，沒關係，來你要講什麼？我40多歲第一次打，沒有什麼東西，只是很多東西都講不通，但是聽到你節目的東西會令我產生的不一樣的想法了。現在我有在看着你的現場了。
OK，你其實有沒有問題要問？本來是有問題的，可能是沒有問題，只是就是很高興，應該有30個小小就聽你的節目啊，到現在是第一次鼓起勇氣打給你咯。哦，謝謝你的支持，謝謝姐。就是聽你很久，小時候已經聽了，聽你罵人啊，聽你講人啊，聽你講到人家哭啊，真的是你真的是很有一套。哦，沒有罵人了啦，很久沒有罵了。就是人家那個女孩子給罵啦。以前聽那個收音機的時候，就聽你的節目了。OK 啦，謝謝你啦。不客氣，只是打來跟你 say 一個 hello 了，祝你聖誕節快樂。因為多幾天都是我的生日嘛。哦，是啊，好啦，提早跟你說生日快樂啦。好啦，謝謝你，我也在 MCO 裏面找一個老婆，一個孩子。哇，恭喜！對啊，這個還是謝謝你，生活美滿啊！好，謝謝你，多疼太太，太太剛生是嗎？孩子6個月多了，睡在旁邊。OK， 這個期間呢，小心哦，因為很多時候夫妻之間的摩擦都是在這個時候啊。對，有是怎樣去過後就算就沒什麼東西啦，因為對，摩擦是會有，突然間他拖這樣久到結婚就沒有什麼摩擦到，是有在一起的時候，就是這個 MCO 會摩擦很多。太太的情緒在這個時候你要體諒啊。對，他變動啊，他的情緒上下的很快。所以你要陪他上的時候，你趕快拉他下來。當然很難拉他下來，太大了。多點疼太太。對。好的。OK， 多點幫他晚上抱孩子。抱孩子肯定沒有辦法，現在我都已經抱住了。OK 啦，好啦。好，謝謝你們。謝謝，這是我應該是人生的第一次啦。也謝謝譚峰大哥你的祝福，我希望今年會更好，明年會更好。太太有沒有在旁邊聽着？有啊。OK， 好啦。還有聽着的。好。好，謝謝譚峰大哥，拜拜。祝你聖誕節快樂。OK， 大家一樣。OK， 拜拜。選在清晨時分走出你家的。嗱，俾人鬧啦。冇咁，人哋聽咗由細聽到大，第一次打嚟，好緊張啊嘛。OK 啦，有時候都未必下下問題，咁大家傾又冇太多，我來地一個咁，我都放鬆下。OK， 咁大家聽咗都開心啦，又戥佢開心啦，有個細路哥咁樣。嗱，但係我覺得佢講咗個重點就係而家。佢上嗰6個月，跟住太太，跟住老公，呢個情況仲會維持一段頗長嘅日子，因為再多到孩子1歲、2歲、3歲，太太通常就個心機擺咗多啲喺個孩子嘅身上，咁就好多時候個老公又覺得，個老婆好似忽略咗佢啊，老公嘅要求啊，太太有冇俾到啊，咁就正話我所講嘅摩擦，通常就喺度，咁雙方都要褪一步，同埋達到一個共識。老公要體諒老婆辛苦呢個期間，咁你自己醒目啊。咁太太去到個仔1、2歲啦，咁有時候唔係淨係擺咁多嘅專注喺個孩子，係應該要，但係同一時候都要分一啲俾個老公，唔好忽略咗個老公。真好多呢個問題就喺呢度開始，跟住直落拖幾年。呢個係一個好考驗同埋好挑戰好多夫妻嘅。Andy 就聽緊嘅，你自己就識做啦嚇。Eric 都話有問題，你咩問題啊 ？Jeffrey 仲未打得入嚟。最後一通電話啦，播完隻歌之後，睇下邊個好彩啊！Your surname is Yao， 你問緊另外一個朋友啊？ Alice 話 last call 啦，係啊，11:09啦，仲唔 last call？ 仲有order啲咩啊 ？last call 啦。你係寒咳定係熱咳？我諗應該係寒咳。點啊？ OK，so 我係想講，
我媽咧係啱啱過咗身。對唔住啊。幾耐嘅事啊？冇相關。上個禮拜四。OK。都咧，因為咧我阿爸阿媽係年紀都好大咗嘅，佢哋係靠收租為生啦。租係即係好似租做 agent 咁樣啦，但係嗰種唔係嗰種專業噶啦。之後咧，靠收租即係嗰啲 property 係自己噶啦吓。可以咁樣講啦。之後咧，我阿媽咧過身之前咧，佢咧就同因為佢哋係自己去同人收租嘅。之後我阿媽就自己就收咗下個月嘅租，即係佢未經過我阿爸嘅，我阿爸唔知道嘅。我阿媽就收咗另外一個月嘅租，之後就過咗身啦。都佢過咗身之後咧，我哋因為我阿爸有收好多間嘅，總共有8間。而家處理好佢嘅身後事之後咧，我哋就一間一間去處理。原來發覺到我阿媽又在生前咧，佢唔單止收一間，仲收咗好多間。之後我阿爸即係提早咗1個月去收咗好多間。係。我哋係你阿媽係點？都唔知情。對唔住啊，你阿媽係點走啊？我阿媽係佢係肺入水，佢嘅心臟已經係好弱咗。OK， 唔緊要，你繼續講先。之後咧就我哋就去同嗰啲租嗰啲客仔唔係客仔，係嗰種租客就問佢哋，佢哋都講嗰啲租已經交咗俾我阿媽，我阿媽都開咗 receipt。有 receipt 啦，又睇到咗啦。有。我哋就去補貼咯。我阿爸其實係年紀好大咗，80幾歲咗嘅。我阿爸係本身已經係冇錢咗，之後我阿媽就都走咗，我哋又唔知道佢嘅錢去咗邊度。OK，所以而家就佢係咁啱呢個月提早收，因為冇可能個個月都提早收噶嘛。呢啲好似係之前嗰啲客仔咧，唔係客仔，嗰啲租客咧都已經講咗，我阿媽係慣咗會同我哋提早1個月收租，我阿爸就唔知。OK， 咁你想問嘅係乜嘢啊？我想問咧，因為而家係我阿爸咁樣嘅情況咧，我哋就去同我阿媽執佢嘅蘇州市啦。之後我阿爸嘅我阿媽過咗身啦，我阿爸而家心情就佢一直我阿媽過咗身，佢已經受好大打擊。之後而家又一單一單，就又知道我阿媽攞咗啲鐳，又唔知去咗邊度，又再受打擊。而家我係有日日去陪我阿爸煮飯俾佢食啊，照顧佢咯。之後我就想問陳峰大哥，我應該點樣去安撫我阿爸？哇！你呢個問題都幾難吓。你多啲陪伴佢係其中，你得一粒女啊？我仲有一個阿哥。OK。咁嗰啲錢點樣還呢？都唔使還啦，即係收咗啫嘛，收咗即係冇得收咗啫嘛。唔係，我哋收咗，但係我哋仲喺交女俾人哋，我哋係agent 啫。代收。代收啱。
OK，咁你哋仔女就要幫手陪咯，係嘛？應該係咁講咯。嗯。仲有好多啊，仲有我阿媽，仲有生好多街數。所以就唔知你阿媽啲錢使咗喺邊度。係，我阿媽，我阿媽以前已經係咁樣咯，唔係近排。我阿媽有後生嘅時候係爭第二窿啊。有賭係咪？4個字咯。之後佢係一個好大方嘅人，佢又好中意請人食嘢啊。佢人緣好好嘅，嗰啲就算唔係大窿啊，嗰啲硬哥啊，都會借女俾佢。我阿媽有試過同人哋講我女病咗啊，我仔啊又冇錢交租啊，咁樣人哋同人哋借幾百蚊，咁樣幾千蚊。而家街數嗰啲係我哋係冇得還咗噶啦，都係喺呢個租女呢度，我諗都唔少女啊。OK， 都冇變咯，唯有慢慢還。係咯，但係我阿爸同埋，我覺得應該就唔好再做咗啦。80幾歲都係你阿爸做，咁你同你嘅哥俾啲零用錢佢 OK 嘛，係嘛？因為以前咧，我阿媽好大使嘅，我阿媽愛用好多女。你阿媽依家唔喺，就唔使用咁多咯。但係我哋愛賠翻好多女。OK， 你問我點樣去安慰你阿爸？唯有第一就係陪伴，第二你阿爸呢個時候，佢宗教信仰強唔強啊？冇宗教嘅，我哋係佛教啦，但係我哋係冇拜神。呢個時候呢，佢最好嘅時機，佢去接觸如果你話佛教，咁你去接觸佛教，正統佛教，佢係時候去聽下啲佛理。佢80幾歲，佢必須要有一個宗教嚟安撫佢嘅心靈。如果唔係，好漂浮嘅人，好漂浮，因為佢自己諗下諗，我80幾歲，哎呀嗰頭近，佢有時候會有恐懼啊，會胡思亂想，唔知自己以後會點樣，或者係究竟走去邊度。呢個時候佢係需要呢啲知識，宗教嘅知識嚟話咗俾佢知未來佢究竟會去邊。總之任何宗教都要同你講啦，你未來走咗你會去邊，你應該要點樣面對你自己目前，面對未來，包括面對你第日離開咁，成個人會定啲嘅。如果佢真係聽得入腦同埋接受嘅話，咁第一佢定，佢唔驚面對死亡，佢成個人會開朗起嚟。因為我哋都希望喺佢仲清晰，佢嘅頭腦仲清醒嗰剎那，佢能夠吸收呢啲知識嘛。係需要噶。如果唔係呢，佢就 lost 噶啦。而家佢 lost 嘅都唔知點樣行落去。佢冇一個指引話俾佢知。當我亂嗰個時候，當我老嗰陣，我究竟要點樣去面對？好嘛？明白。但係我老婆，sorry， 你講啊，陳鋒。你講，仲有咩？我講完噶啦。我阿爸咧就冇怪我媽，我都冇怪我阿媽，但係因為我阿爸而家佢係雖然佢冇犯女嘅事啦，因為佢係覺得呢個係佢做丈夫，佢係應該幫佢老婆還，佢係冇怪我阿媽，但係佢係而家係一直諗。唔慣咯，係掛住我媽咯。就日日同我講，佢好後悔，當初冇叫，因為我阿媽2年前係有入過醫院咗嘅。2年前佢係應該係走咗，係我阿媽死頂啊，
堅強咁樣行翻。你要講翻快，時間差唔多啊！你要講翻快少少。就so 冇啦，就咁啦。我覺得咧，你主要都係打嚟，你都有一定嘅壓力發泄下嘅啫，講下抒發你嘅心情。係啊，我都係啱啱翻嚟，我喺我阿爸屋企翻嚟。我都唔會點樣幫得到你阿爸，唯一就係同你講，帶你阿爸去再接觸宗教嘅嘢。呢個年紀係唯有宗教，又唔係100%啦，但係最好啦。能夠安撫佢嘅心。如果唔係呢，佢有好多棘住嘅位，佢諗唔通，因為冇指引，好嘛？OK， 我明白啦。Thank you， 拜拜。多謝你。好啦，多謝晒大家，多謝晒收音機旁邊撥電話嚟嘅，同埋喺 Facebook 上嘅朋友。下個星期五再見，晚安，拜拜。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知道大家有少少失望，最後呢2通電話係咁。OK， 有人話順其自然，我呢個節目就順其自然咯，個電話係咁咪咁咯，好嘛？多謝大家，謝謝，晚安啊 ，Good night，take care。今日我早啲瞓啦，唔好叫我 OT，睇我咁樣，所以翻去早啲休息。咁聽晚就有機會同大家 stay home 版啊嘛，係嘛？來啲一次咯，我哋一個月一次咁樣咯，stay home 版。多謝晒 ，thank you。Sam Wong，thank you。佩峰啊，係咪啊 ？Susan Oi，hello。晚安啊，晚安啊 ，good night。多謝大家，早啲唞。Drive safe。好 safe 噶啦，呢個時候冇乜車，好靜噶而家。OK， 係咁啦。咁究竟聽晚有冇 stay home 版？留意啊，留意下我 Facebook， 到時有啊通知大家。有都係通常9點幾啩。Alright，OK，see you，good night。大家晚安，拜拜。